個香氣究竟嗰個實體性喺邊度咧？係咪喺個木嗰度咧？係咪喺個煙嗰度咧？咁其實係眾緣和合咯，有可能係風帶動嘅，咁又要有一個人去認得呢陣味，咁佢先至可以話有煎檀味咁樣噶嘛，係咪？有嗰個種子，或者冇其他異味啦，譬如有豬屎咁樣，咁你就聞唔到啦。咁有種種嘅條件你先至聞到噶嘛。咁所以唔係淨係嗰個木，啲嘢發生咧係冇一個特定嘅點為佢嗰個源頭嘅，冇一個特定嘅點嘅。咁我哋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應該可以學習唔去取外邊嘅相為實在嘅相。當你咁樣去睇嘢嘅時候，你每一個經驗都係眾緣和合嘅經驗。咁你點會覺得外邊有一個境俾你去經驗？因為外邊個境都係靠你嘅概念去接觸佢啊嘛。係每一念都係眾緣和合，每一念都係眾緣和合。你覺得你係 stable 嘅，你去喺度望緊外邊嘅世界，咁但係其實唔係，係你每一個望之中，每一個心念嘅生起，每一個經驗嘅生起，都係緣起和合咯，和合生起，和合生起，和合生起咁樣。咁所以佢係薩羅薩羅咁樣一路千變萬化，眾多因緣成熟嘅時候，咁你先至可以咁樣運作。咁但係偏偏你咁樣運作之中咧，你就覺得係有一個我同埋有一個實在嘅相。咁但係呢啲都係我哋嘅妄想嚟。咁你知道咗呢件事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喺眼啊、耳啊、鼻啊，咁就唔應該取出邊嘅相為實在相，因為緣起咧係無相，緣起就冇單一相，緣起就冇獨立相，你都揾唔到佢嗰個獨立體，咁你點樣話佢係實在相咧？係咪？因為眾緣和合啊嘛，即係我哋一連結啊呢個我嘅時候啊，我哋望呢個世界一同呢個我執連結咧。咁外邊嘅六塵咧就會成為所見。點解我哋會有能見所見咧？因為同我執連結咗，一連結我執咧，我哋所接觸到嘅經驗咧就會變成所見啦。咁我哋明白實相，明白一切唯心造，咁六塵咧就唔會連結呢個我啦。點解？因為你觀嘅時候已經 solve 咗呢個問題啦，已經觀破咗啦，你已經唔再執佢為我啦，唔會成為我所見啦。咁唔會成為我所見嘅時候，咁你經驗呢個世界就會點咧？就會變成淨係得緣起咯，淨係得緣起喺度運作緊。咁緣起係唔需要我嘅，緣起係冇呢個我喺入邊嘅。但係執着就需要我，煩惱就需要我。你喺日常運作之中係唔需要有一個自體性喺度。咁所以你喺緣起嘅運作之中咧，你就可以冇任何相出現啦。因為所有相都係你取去啫嘛。你唔取佢嘅話，你唔俾力量佢嘅話，佢點樣成為相呢？咁你喺緣起嘅運作之中，喺法嘅運作之中咧，就冇煩惱啦。任何煩惱都冇呢個因緣生起，因為煩惱嘅生起係因為有我。咁當你淨係喺緣起嘅運作之中，咁你冇喜好嘅，冇厭惡嘅，亦都冇追求嘅，冇貪冇瞋嘅。咁呢個咪就係空無相無緣咯。呢個就係聖人自然嘅傾向咯。當你真係明白嘅時候，咁你就唔需要入狀態，你唔需要去攞住一個概念去面對呢個世界，攞住一個有色眼鏡去咁樣用緣起嘅有色眼鏡去睇呢個世界。你唔需要有色眼鏡，因為你睇清楚啦嘛。你睇清楚嘅時候，佢就算點樣呈現都好，你都唔會覺得係同我有關係咯，只不過係緣起咯。就好似即係呢排有呢個太陽風暴啊嘛。好多人有抑鬱症啊，好多人有焦慮症啊，咁影響全人類啊咁。其實佢哋生起嗰啲咁樣嘅感覺嘅時候，即係可能佢突然之間會焦慮嘅，突然之間會心跳加速嘅，突然之間覺得哇好唔掂啦咁樣樣。呢啲咁樣嘅感覺，如果你係用我執嚟去睇佢嘅，咁你就真係好唔掂啦。你係真係厭離啦，你係真係要毀滅自己啦，我係真係要逃出呢個咁樣嘅苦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用緣起嚟睇佢咧，咁就好好玩啦。咁就好得意啦，咁你就可以用《楞嚴經》嚟去研究你嗰個感受啊。究竟呢個咁樣嘅焦慮，究竟呢個咁樣嘅苦，佢係遍體啊，定係獨立體咧？咁樣樣，如果佢係遍體嘅話，咁我呢度有問題，我應該全身都有問題啦。啊，好明顯唔係喎，好明顯淨係心臟有問題啫喎。咁但係如果佢係獨立體，有一嚿嘢走嚟走去嘅時候，我摸個頭係乜有感覺啊？咁但係呢度又有感覺喎。咁點解同時兩個地方有感覺咧？但我又見唔到啲嘢走嚟走去喎。咁所以你就發覺啊，原來佢係緣起而生，佢只不過係因緣條件和合嘅時候，咁呢度係緣起，呢度嘅緣起，各種嘅緣起發生，咁你就知道佢係無體咯。
因為片體又唔係，獨立體又唔係，多體就唔成為體啦。整體咁你整體咪就係片體咯。咁你任何嘅體，任何嘅形式，只要佢係有體能夠出現嘅，都冇辦法成立嘅時候，咁你就變咗做揾唔到咯。揾唔到就係呢個三昧咯，揾唔到就係呢個定位等次咯，揾唔到就係解脫嘅境界。因為揾唔到所以冇咯。你揾唔到實體嘅時候，所以冇我。咁你揾唔到，你念念都揾唔到喎。你念念都確認係假嘅喎，關你咩事啫？冇嘢嘅喎。你就好似喺一個風眼嘅中間，風眼嘅中間就係唔喐嗰一 part 咯，唔喐嗰 part 就係冇我。咁然後所有暴風啊一路喺度喐嘅時候，即係亂世啦。咁所有嘢都喺度抑鬱啊、焦慮啊、自殺啊，咩都發生緊嘅時候，咁但係你喺中間，你係覺得冇嘅，冇嘢影響到你，因為佢只不過係元氣咯。你當你覺得係我嘅時候，你就要避咯。但係唔係我嘅時候，邊個避？冇嘢避，亦都唔需要避。咁你可以睇住佢發生添，睇住哎呀撞車啦咁，損啊踩落個窿啦，拗柴啦咁。咁你睇住種種嘅事情發生嘅時候，但係你唔覺得係我，咁點會生起一個苦喺嗰度？就唔會有苦嘅生起。呢個就係我哋而家一路向緊嘅方向啊，就係能所相忘。咁當你將每一個緣起咁樣通透地去睇清楚嘅時候，咁你就可以真係揾唔到，真係揾唔到。你唔需要界定位，你淨係咁樣明白咗嘅時候，咁你嗰個煩惱已經冇因緣生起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瀏覽翻成條片嘅完整版本，咁就撳以下條 link 啦。好，阿彌陀佛，多謝晒。